放學啦，咁都係嗰句啦，我哋啲學生好大壓力噶嘛，咁而家都晏晝點零鐘噶啦，咁所以我而家去個居酒屋嗰度飲下啤酒食。咁呢間居酒屋有咩咁特別呢？佢最特別嘅地方就係連 Netflix 都幫你拍個片，咁你話特唔特別呢？就係呢間京橋居酒屋，你睇下，而家好似做緊 show 咁啊，個個就喺度睇老闆點樣燒魚，都唔係講笑噶，成個明星咁啊真係。咁我就梗係唔執輸，同翻呢位大明星影翻張合照先啦。嗱，咁啊講下呢間鋪頭有咩咁巴閉啦。嗱，呢間鋪頭咧就喺大阪嘅京橋嘅，咁亦都係間非常之有特色嘅居酒屋。咁呢間鋪頭咧基本上都有30年歷史噶啦。咁呢間餐廳最有特色嘅地方就係你見到呢位老闆拎住一把噴火槍，好似燒喪屍咁樣樣。其實佢就係燒緊呢個吞拿魚面珠燈肉嘅。咁最勁嘅地方係你見到佢一路都徒手咁樣去燒啦，然後佢嘅右手咧會插落啲冰水度，幫隻手降下溫咁樣，就一路咁樣徒手去燒呢個面珠燈肉。就係呢一下獨門秘技，搞到連 Netflix 都要同佢做個訪問。咁又正因為 Netflix 同佢做咗個訪問咧，所以在場係非常之多鬼佬喺度嘅，係好多鬼佬都係慕名而嚟，一睹佢嘅風采。咁呢一間嘢除咗呢個面珠燈肉特別之外咧，其實成間居酒屋嘅氛圍都非常之特別。咁首先個鋪頭咧，好似攞鐵皮搭出嚟咁樣，就咁喺街邊嗰度，咁啊全部都係企晒喺度，好似開 party 咁樣樣。呢一種風味暫時我都喺日本第一次見識得到。呢個咁獨特嘅烹調技巧同埋呢個咁特別嘅飲食文化，我都覺得如果你哋有機會嚟大阪，係絕對應該嚟感受一下嘅。咁呢度就係位於京橋啦。如果你難波坐 JR 過嚟，其實大概都係30分鐘左右啦。咁啊講翻呢個面珠燈肉啊，其實咬落去啊真係幾好食嘅。佢個表面係燒到非常之香，但係入邊咧仲有少少生生地嘅，所以成個口感同埋味道咧都係非常之唔錯。仲講緊只係600 yen 啫。哇，好好食喎！有咁燒焦嘅味，入邊係生生地，正。原來個葱先係精嘅。好啦，而家食完啦，哇！入邊就好似睇 show 咁樣，我想講，勁多人，好似開 party 咁啊！下條影片再見啦，拜拜。